性感啲嘅相嚟睇下，又唔影啦，算咯。白浪花氣啊，白飯啊你，咩溫暖啊？影張粉紅色底衫褲嚟睇下，快啲啊！我冇叫你唔着衫影俾我睇，我叫你曾經影過嗰張粉紅色底衫褲嗰一套俾我睇啫，我冇叫你唔着衫。你飲緊嘢，有咩想講？你覺得我差嘅？點解你搽嗰啲腳趾甲顏色係熒光綠色嘅？跟住嚟緊我有啲尷尬啲嘅問題。係，你問啦。因為咧有個圈內嘅女朋友咧爆料咧，跟住話即係話同你之前你同張興要拍拖嗰時係同你拍拖嘅，就特登搬咗去咧個君怡峰嗰度同你一齊住你樓下，特登同你一齊住嘅。冇可能，我唔係住君怡峰嘅。但係佢話你有另外一間屋喺君怡峰，同埋冇。但係佢有 show 咗啲短信出嚟，係同你啲拍拖嗰啲好幾親曖昧嘅內容咯。曖昧個內容冇可能。有啊，係你個電話 number。係我電話 number， 咁我可能以前係拍拖嘅嘢，咁唔關事嘅。但係個時間。咁我知你講緊邊個，我知你講緊邊個。咁我但係嗰陣時係係一啲咩短信先？唔係情慾短信嚟。點樣情慾法啊？點樣情慾法啊？點講咧？好似類似係，我可以俾你睇睇，即係係好啊，好抗。呢個女仔我係好耐冇見過嘅，係啊，以前。但係佢就因為可能你公開咗之後咧，佢就覺得我冇同過佢一齊嘅。但係佢就話係同過你一齊。冇可能。有冇相啊？冇相噶嘛。即係仲有好多，同埋有啲，即係佢係好嬲，跟住然之後就話你一腳踏兩船啊！應承佢話分手又唔係啊，咁最後就即係最後就發生係啊！不如我哋點樣可以？冇乜可以點樣？即係呢啲唔講㗎，呢啲其實呢啲唔再回應㗎啦。咁而家就我專注翻佢工作啦。咁你有咩其實你問翻佢啦。咁我自己本身咧我就冇同佢拍過拖嘅，我就冇同佢拍過拖。如果佢冇曖昧。但係佢嗰啲 message 都幾曖昧㗎喎。咁你頭先你俾我睇嗰啲唔係？仲有好多啊，仲有啲聲嗰啲咩啊？佢仲有啲話音短信。咁佢係佢 send 嚟㗎嘛？佢 send 俾佢，佢 send 俾我㗎。但係你都有 send 俾佢，即係佢有 keep 咗啲話音短信咯。係唔緊要，好唔好？唔該晒，好唔該。講咁多其他。